就像所讲的这样子的。窮人好少，五保殘疾之多係嘛？五保殘疾之多，我又冇識點好咯，係嘛？我又冇識點好咯，要大家個力量，做乜嘢都要大家力量先至有咯，係嘛？即係講要大家個力量先至有用咯。你乜嘢個靠一兩隻人，你乜嘢都冇做得到啊？啱嘅咯，係咪？你睇下人哋兩公婆幾鬼死浪漫，你幾多有錢佬都冇有佢咁舒服，係嘛？你幾多有錢佬都冇有佢咁舒服啊！講你聽啊！係仲有好多舊啫喎。噔噔噔啦！謝謝你們的粉絲燈牌。對啦，你睇下一個粉絲燈牌1毫子，又對我好大個支持㗎啦吧？係咪？所以講你冇千祈睇少呢1毫子吧。好食嘛，叔？好食嘛，椰啊？好食嘛？喂，冇好食我你知好食，俾隻我食食啦。我先有俾㗎。啊，冇有俾㗎。我咁老樣，你攞有咩俾？哦，冇啊，我以為你有啊，我見你食，我又有啲癮嚟想嗰個。你有你買咯。哦，咁樣咩？好啊，多謝哈。謝謝。你哋一聽到呢啲語氣嘅話，你哋一聽到呢啲語氣嘅話，都冇適合對吧？係嘛？你講我冇有嘅，我係嗰隻我自己食嘅，乜嘢講又冇同，係嘛？所以講有時候你講直接俾，有時候問下就問出好多嘢個。你一直接俾嘅話，你根本都冇對佢乜嘢心。後面老人我知道啊，我知道啊，我托於在這裡的呀。你買乜嘢㗎？咦？荔枝啊？荔枝好醜樣啊！啊？食一隻啊？食2隻3隻啊？幾多錢一斤啊？晒到黑嚟嘛？哦，咁樣噶？你攞貨嚟幾多錢一斤啊？自己種噶。你自己種咁多度？係㗎，我原來有好多啫嘛。你硬俾我食啫，我冇錢買嘛，我頸渴渴就來得食2隻啫。多煎肉啊？啊？買煎肉睇外父乸噶。睇外父乸㗎。係啊。外父乸我搬去啲臭咯。買啲荔枝俾外父乸。你都講因為食隻荔枝㗎，我冇食一隻啦都係。係啊。唉，多謝你個荔枝啊，話我走啊依家。好走啦。我去睇睇我外父乸啦。你個女嫁未啊？你個女嫁未啊？嫁嚟啊？哦，握手啊！身體健康啊，姨啊！好生意哈。我的攝像頭怎麼變形了呢？喂狗不給我吃啊？合適嗎？這個合適嗎？給豬肉給他嗎，老鐵們？給豬肉給他嗎？快啲送完我去，想接種。
要問一問你哋個意見嘅話，好冇？唔係下次講你哋都有參與嗰份子嘅嘛？喂，阿叔你好啊，阿叔喂，殺死人咯，真係個。阿姨剩低嗰幾隻冇買嘅，殺死人啊！剩低幾隻冇買嘅，啊比較煎藥你攞去煲啊，冇啊，帶攞去，哎呀，攞得冇？冇。